誒，做咩黑晒口面啊？又俾啲客激親啊？唔好講，又係啲遊客咯。佢要一條咩256千兆字節第5代雙倍資料同步雙通道雙列直插式隨機存取記憶體喎。咩啊？你講咩啊？係啊，我再講多次啦。佢256千兆字節第5代雙倍資料同步雙通道雙列直插式隨機存取記憶體啊，即係一條256G DDR RAM 咯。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呢個撞板中連麥斯啊，咁啊歡迎嚟到呢個第4集嘅撞板中世紀。咁今集我哋當然係講翻滑板啦，但係咧我哋要講多少少關於溝通嘅嘢啦。咁當然啦 intro 嗰個玩笑咧係有少少誇張成分嘅，咁但係呢樣嘢咧就正發生喺我哋呢個華人滑板圈裏邊啊。咁滑板即係一個小眾運動啦，當中咧就自然會有好多我哋即係專有名詞啊同埋術語嘅。點解會用呢個專有名詞同術語咧？嘗試將最多嘅資訊咧就放喺最少嘅wordings 裏邊，咁即係話你將所有嘅 meaning 壓縮，行內嘅人或者自己人你一聽咧就會明白你想表達啲乜嘢，就唔需要由頭到尾咁樣再講一次嘅，慳時間之餘咧，亦都冇咁容易去miscommunication 嘅。師講嘢咧，係一個好典型嘅香港人嚟嘅，咁我哋叫做 Chinglish， 即係 Chinese English， 一句子裏邊咧，會有中文，會有英文兩樣夾埋一齊講。其實新加坡人都會嘅，不過冇未必好似香港人咁誇張啦。即係就同香港嘅歷史咧就好有關係嘅。你睇翻中國嘅近代史咧，都會知道其實咧而家係有一個中國，但係個一個中國係分咗幾班人嘅。咁包括即係我哋而家49年開始掌權嘅紅色中國啦。有推翻滿清政府，由1925年到依家依然存在嘅藍色中國政府啦。咁同埋由1841年開始就割讓咗俾英國嘅中國香港啦。應該政治正確啩經過咗即係70年至到100幾年嘅分歧啦。咁佢哋喺呢個中文嘅用法上邊咧都有好大嘅差別，即係雖然佢哋都係會用呢個中文嘅字體，咁但係佢哋嘅文法啊、用法啊、啲用字咧都相差好遠嘅。簡單嘅例子，啤領，香港咧你真係有得用中文字寫嘅，真係寫叫啤領嘅，用翻廣東話照讀出嚟啦。咁基本上咧所有英文人都會明白啦。藍色政權咧都有呢個，佢哋叫培林，用翻即係佢哋嘅國語嚟講啦，皮鏈都接近少少啦。普通話嚟講咧，普通話就佢哋係冇嘅，你會用翻即係比較正統嗰個字續成。咁但係我上淘寶咧，我會見到咧就會係呢個培林續成。即係bearing 我拗轉頭，咁即係可能有啲商家唔知道培林係乜嘢，咁所以佢哋以為培林係其中一種嘅 bearing。喺滑板裏邊用中文字咧係出現咗咁多歧義嘅話咧，咁所以我唔好麻煩啦，你都係用翻英文算啦。一個原因我用得比較多英文咧，就係你讀過翻譯都知㗎啦。咁有啲嘢咧，你係好難去翻譯嘅，即係你譯到個音又可能譯唔到個意思，可能翻譯到佢表面嘅意思，但係背後個意義咧你係譯唔到嘅。咁我舉個例子啦，好簡單嘅啫 ，Ollie， 譬如 Ollie 係一個專有名詞啦。咁你喺3個中國裏邊咧，你都係會譯到團跳呢樣嘢啦。咁用英文講翻呢個團跳咧，就係呢個 piggy jump 啦。其實佢係翻譯到嗰個動作嘅，咁但係啦，
佢係完全冇咗背後嗰個意義嘅。點解呢個動作叫做 Ollie 咧？咁係因為即係 honour 翻呢個佢嗰個發明者嘛，即係 Alan Guilford 啊嘛，佢個花名好似就係叫做 Ollie 啦。咁所以當呢個Mr. Guilford 佢喺1978年發明咗呢個動作之後咧，大家就用佢嗰個花名嚟到去命名嚟到紀念翻佢嘅。滑板咧就好注重呢個individualism 㗎嘛，板友咧係會敬重呢個個人成就嘅。但係你用中文就將呢個 Ollie 翻譯做團跳，係係你係翻譯到嗰個動作啊，但係你就冇咗即係背後嗰個冇咗個 tribute 啦，冇咗背後嗰個精神咯。咁跟住第三啦，我成日話拍 YouTube 片咧，你係要面向世界嘅。咁雖則我哋而家嘅香港政府即係經常就話你哋你要面向你嘅祖國啊。但係我成日就覺得，喂咁我哋嘅中國係就係好多人啊，你15億人啦，當佢咁雖然你有一個15億人嘅市場，咁但係咧其實全球咧係有79億人口嘅。咁如果我所有嘅 YouTube 都係用中文，又或者係我斬咗嗰個English subtitle 嘅話咧，咁基本上咧我就 cut off 咗即係世界上另外嗰64億人㗎咯喎。咁唔好唔記得啦。紅色中國咧，你係睇唔到 YouTube 嘅。咁所以你喺 YouTube 上面即係見到即係大部分關於紅色中國嘅嘢咧，唔係假嘅咧，就係呢個政府宣傳嚟嘅。作為一個板仔，你都會有機會出國㗎嘛，有機會同其他國家嘅人交流啊。咁你同人哋交流嗰陣時，你用乜嘢啊？你用中文同人交流，咁你踩得板嘅，咁梗係用翻滑板嘅術語嚟到交流。咁你滑板嘅術語係點講㗎？用中文講，即係我就認為咧，滑板式嘅術語咧就應該用翻英文嚟到講嘅。咁所以就等你去到世界各地嘅交流嘅時候咧，就你唔識講嗰度嘅文咧，你都可以講到一兩個大家都聽得明嘅嘢啦。即係你做個尖翻啦，咁即係外國人唔會聽得明尖翻嘅，拗頭啊嘛，黑人問號啊嘛。咁但係你話 kick flip 咧？咁我相信無論你咩國家嘅人都好啦，大部分嘅板友咧都係會聽得明嘅。即係我哋呢啲華文地區，咁你用中文嚟到學翻滑板係無可厚非嘅，即係唔係所有嘢都要用英文嘅。咁但係你唔可以唔識即係滑板嗰啲英文術語咯。咁 otherwise 你出到去同其他國家嘅人溝通咧，你就會溝通唔到啦，好麻煩。即係美國都仲係呢個滑板大國啦，即係好多關於滑板嘅消息啊、新發明咧，咁佢哋嗰啲公佈咧就全部都係英文嘅。所以如果你英文唔好嘅話咧，你會睇得辛苦嘅。咁因為你唔可以依賴嗰啲咩 Google Translate 㗎。咁最好笑㗎啦，我喺Amazon 上邊咧見得嗰啲auto 翻譯咧錯得最多錯得最多嘅咧就係呢個 skateboard deck。滑板板身啦就會變咗滑板夾板啦我以為自己買緊航空母艦啊。skateboard trucks 啦，滑板輪架，佢咧就會翻譯咗做呢個滑板卡車。即係雖則你可以用嗰啲咩AI 嚟到去翻譯翻嗰啲英文嘅，但係你就要忍受或者要自己識得轉翻去嗰啲錯誤嘅翻譯啦。咁同埋如果你即係想再專心啲研究呢個滑板，我諗咧你就需要咧學好你嘅英文啊，因為咧絕大部分嘅滑板書咧都係英文嘅，雖然好多圖俾版你睇，啲字咧全部都係英文嘅，英文字，哇！即係你想吸收多啲關於滑板嘅知識嘅話咧，英文咧係必不可少嘅。所以就係咁啦，lost in translation。咁我哋用中文嚟到學滑板嚟溝通絕對冇問題嘅。咁但係為咗方便為咗準確啦，我自己咧
都係即係嗰啲 jargon 咧，我都係會用翻英文嘅，即係我就會做翻一個香港人中文同英文咧嗰個語境上邊咧有好大差別嘅，會比較注重呢個想像啊同埋呢個抽象嘅概念啦。咁而英文咧就會比較注重呢個準確 precision 嘅。既然滑板係一個 precision 嘅運動啦，因為你踩咩少少就飛咗去啦，咁當我要講一樣需要 precision 嘅嘢嘅時候咧，我就會用英文啦。咁尤其是嗰啲 jargon 啦，我唔會叫你做啲咩尖翻仲有嗰啲咩自創嗰啲字咩小亂大亂哇！聽到咧，即係我啲香港版友一聽咧拗頭你講乜嘢我 laser flip tray flip 咁因為香港嘅版友一向都係即係喺呢啲名詞上面咧都係用翻英文嘅啫，因為英文對於我嚟講真係都用得好習慣，用得好純熟噶嘛。即係中年嘅版友，當你開始學滑板嘅時候，咁當然你可能會睇一啲即係紅色中國或者藍色中國嘅片唔一定係 YouTube 啦。咁佢哋咧好多時會用中文嘅，咁但係我覺得你學識咗個中文之餘咧，你都要清楚知道嗰個英文係乜嘢。咁始終本地嘅版友咧都係用英文嘅多嘅。既然你喺香港踩滑板嘅，咁都希望大家盡量學翻英文，用翻英文，即係唔好講句嘢出嚟咧，大家黑人問號嘅話咧，咁就即係大家都會老尷噶啦。好，今集就係咁多，咁下一集咧都係會關於一啲非常有趣嘅題目嘅。See you next time.